各位親愛嘅朋友同埋主內嘅弟兄姊妹，你哋好！我哋又再一次喺視頻上邊嚟到見面啦。今次同你分享呢，就係真理係乜嘢，同埋真理最偉大嘅地方喺邊度呢？咁我今日特別要同你分享呢一個好重要嘅主題。我哋發覺曾經審訊耶穌嘅嗰個總督嚇，佢係叫做比拉多。咁佢大概係公元前嘅26到36年統治猶大嘅地區。當佢主審耶穌嘅時候呢，佢就曾經咁樣話：真理是什麼呢？佢講咗呢句説話，佢就出嚟到猶太人嗰度，對佢哋話：我查唔出佢有乜嘢罪嚟。咁呢一個作為一個審判官嘅時候，佢自己卻唔知道真理係乜嘢。佢又明明知道耶穌係冇罪嘅，但係好可惜，佢就冇辦法嚟到遵守，嚟到行出嗰個真理，因為佢根本唔知係真理係乜嘢。所以今日可怕嘅地方係邊處呢？就係我哋好多人都唔知真理係乜嘢，只係朦朦朧朧咁樣嚟到過我哋嘅生活。咁真理係乜嘢呢？我曾經問過 GPT， 佢話真理就係簡單嚟講，係一個符合事實嘅，可以經得起驗證嘅真理。嗱，其實真理係乜嘢呢？真理呢係真嘅，係可信嘅，係可行嘅，係經得起考驗嘅，係可以經驗添嘅，係永遠唔會變更嘅，永遠都係一樣嘅。聖經好清楚話，耶穌講乜嘢呢？佢話你要曉得真理。真理就會叫你得以自由。如果我將真理講俾你哋聽，點解你哋就唔信我呢？咁耶穌又講一句好有挑戰性嘅説話，佢話：你哋中間邊個指證我係有罪嘅呢？我既然將真理講俾你哋聽，點解你哋唔信我呢？咁喺呢處就講明啦。耶穌一生冇犯過任何嘅罪，佢甚至同當時嘅人話：你哋邊個可以嚟到指證我有罪呢？咁如果今日你要捉一個人錯處，好容易㗎。咁點解耶穌可以話你哋邊個可以指證我有罪呢？咁證明耶穌就無罪嘅。真理就喺耶穌嗰處啦，所以耶穌先話我係道路係真理。因此我哋見到耶穌好清楚話，佢係道路、真理、生命。如果唔藉著佢，冇人可以去到父神嘅嗰處。我最近呢就有機會去到馬來西亞參加一個青宣嘅大會係宣課青年人㗎。咁大概呢有1000人赴會，當中有80%都係40歲以下㗎。咁當我哋參加嘅時候呢，就被分派住到唔同嘅嗰個宿舍裏頭。咁我就住喺一個宿舍，嗰間房要住6個人，係一個好優美嘅環境。咁另外嗰5位呢，同一個宿舍呢，佢哋都係馬來西亞本地人。咁其中有3個好特別，呢3個呢係馬來西亞嘅少數民族。咁呢3個呢，原來佢哋以前係食人族嘅。喺100年前呢，大概有即係喺100年前多啲啦，有一啲嘅宣教士從西方嚟到佢哋嘅當中，將福音傳俾佢哋嘅先輩。諗唔到佢哋信耶穌喎！原來係福音係神嘅大能，係能夠拯救一切相信嘅。無論係咩人，只要你信，你就能夠被拯救，又得到改變。因為福音就係神嘅真理啊嘛，係真實噶嘛。咁只要你肯信嘅時候，你就會得到改變。我諗唔到佢哋嘅先輩因為咁樣聽咗，又願意相信，結果呢，佢哋成族人就有改變啦。咁所以喺大會第2日嘅時候呢，就邀請佢哋，除咗呢個同我同房呢3位嘅少數民族，仲有2位係女士嘅，就上台嚟到跳佢哋嘅民族舞。嗰個民族舞表達係咩呢？係要感謝上帝，獻上感恩。你發覺到呢，福音原來神嘅大能，耶穌基督話佢係真理。
聖經係神嘅話，係真理。只要信嘅人就能夠經歷嗰個真實。哇！所以喺嗰個禮拜有差唔多4晚同一間房嘅時候，我而家諗翻，如果唔係因為你信咗耶穌，我就成為你嘅美味啊！可以慢慢嚼啊，慢慢食啊！而家呢3位咧，一陣間你睇到我哋嘅相片咧，佢哋唔單係信咗耶穌，其中一個已經做咗傳道人，有2個仲去讀神學，準備將來都係傳福音俾佢嘅族人聽。喺啲書我哋就好清楚睇到，福音係咪神嘅大能啊？耶穌係咪真理啊？聖經有冇呃我哋啊？係問題就係你信啫嘛。你肯信你就經歷呢個改變，因為呢個係真理，唔呃到我哋嘅。咁所以喺呢個踏入年尾又就快到迎向新嘅一年嘅時候，我極力嘅推薦你真係去相信福音，相信聖經裏邊嘅説話，你會經歷到，因為呢個係真理，係永遠唔會改變嘅。耶穌基督昨日、今日一直到永遠係冇改變過嘅。咁問題就係你願唔願意去相信佢啫？如果你願意，請你跟我一齊祈禱，讓你喺嚟緊嘅日子經歷福音嘅大能、真理嘅真實。我哋低頭祈禱。親愛嘅主耶穌啊，我願意相信你，俾我去經歷你呢個大能、呢個真理嘅真實。我多謝你，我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願上帝賜福你，我哋下次再見。